大家好啊，歡迎睇我個 YouTube channel。我 YouTube channel 主要係講有關種植同埋啲戶外活動嘅。咁我本身都好中意種嘢，咁今年5月開始到就開始影啲片啊，關於種植，有少少心得同大家分享。咁係我種嘢有時有啲心得啦，咁同埋有啲可能犯過啲錯誤。咁希望咧拍啲片咧可以咧幫助到大家，等大家種嘢咧可以有多啲收成，同埋唔好重複犯一啲錯誤咁樣啦。咁之前咧，我分享過有個叫做懶人嗰個澆灌裝置嗰個滴水，其實主要係用水樽啦，跟住有條棉繩擺喺啲泥土入邊引啲水出嚟去做滲漏咁樣嘅。咁但係發覺因為咧落完雨咧，啲水咧滴得太犀利，啲泥彈到周圍都係，同埋最緊要咧就係嗰啲棉繩咧開始腐爛啊，開始斷啊，咁所以其實都開始唔好嘅。咁我即刻就再諗一個改良嘅方法啦，咁啊整咗個懶人淋水裝置2.0啊，咁我一齊睇下點樣改良法。Let's go！好，咁呢個就係個改良版裝置啦。我已經冇再將條明繩放落去啦，咁相反就掹走咗佢啦。咁同埋就用一條尼龍繩咧，就將嗰個水樽吊起啊。咁目的就係等佢唔會受到就算落雨啊，或者泥咧整住咧，都唔會塞住咗。因為發覺除咗條繩爛之外咧，如果擺啲泥度掂住條繩咧，有機會咧啲泥咧同埋嗰啲繩咧一爛咗咧，就會塞住咗，啲水就出唔到啦。咁係啦，就其實好簡單啦，咁樣吊住。咁你見佢其實如果你咧唔吊佢住嘅時候咧，啲水都會滴得好快，因為啲氣壓嘅關係啦。咁一樣啦，呢個樽蓋可以調節啦。如果你想滴得快啲，就擰開佢，咁佢就出水出得好快噶啦。咁啊，當然想去盡快滴晒啦。咁啊，按住你個天氣嗰個乾燥嘅程度同埋嗰個曬嘅程度去調節啦。咁希望佢可以捱1-2日。咁啊，作為一個水嘅幫補啦，唔需要喺呢個酷熱嘅天氣咧曬到枯乾。之前好慘啊！我用呢個種嗰個豆咧，因為冇時間淋水，2日到咧就咧枯乾啊，啲葉咧黃晒，最尾死咗啦，個棵豆。咁而家就種其他嘢啦，休息緊個泥土。咁我遲啲呢度準備可能種下啲番茄啊嗰啲嘢。而家就擺住啲香草喺度種住先啦，有呢個紫蘇啦，有呢個苦瓜啦，苦瓜新種落去嘅啊。咁啊，跟住呢個有蝶豆花啦。咁啊，講翻個淋水裝置係呢度，我又加一個啦。你見佢嗱啲水咧，其實我係琴日開始嘅。咁你見啲水而家咧，佢都係仲有3分，我諗五分一到就去咗。咁你如果想去流快啲，就擰開佢，咁就滴得好快啲水。係啦。咁啊，我通常擰到佢我就中意擰到佢80緊啦。咁啊，唔好最緊啦，最緊就力得太慢。相反，如果擰到好鬆咧，佢就好似水柱咁，就冇咗嗰個滴嗰個作用啦。咁呢個都係喺啲嗱，全部我轉晒就吊起上嚟，其實好簡單。我用一條尼龍繩咧，就套住個樽口位，跟住咧就吊咗喺高嘅位置。咁嗰個樽口嗰個窿咧就向住泥土，咁就 OK 嘅啦。嗱，你見佢間唔中咧就會啲氣泡彈上嚟，咁就即係代表有水滴落去啦。滴嘅速度都好慢嘅，1秒超過1秒一滴，我諗可能5至10秒到先有一滴啊。咁所以其實就呢個方法就又可以慢慢咁滴，又唔會塞住到嗰個樽口位咯嚇。咁啊，呢啲咁我其實個未清晒，其實我應該呢個都清走埋，咁就純粹靠嗰個泥土嗰個樽蓋嗰個就控制翻個流嘅速度咯。咁樣就出得好快啦，捻佢就出得好快。同埋咧，如果唔吊住，唔好凌空吊住佢，咁佢就出得好快。呢個就唔會塞個樽嗰個窿個位啦。咁啊，再觀察下啦。咁嗰個淋水嗰個，因為我呢度始終冇電啊，又冇呢個水喉啊，呢個只要租人嘅地方，所以就都唔可以搞嗰啲即係計時啊，嗰啲滴時間制嗰啲浸水嘅裝置。咁啊，希望呢個片呢個改良版嘅滴水裝置對大家有幫助啦。喺呢個繼續咁炎熱嘅天氣，
咁乾燥嘅情況下咧，可以唔使成日去淋，可以偷下懶啦。咁啊啲時間可以去諗下，嚟緊秋播種啲咩種子，有啲咩發芽，你哋想諗住嚟緊秋天會種啲咩作物啦？喺下邊留言分享俾我聽啦，我哋一齊再諗下，再分享下，睇下我哋嚟緊種啲咩啦。我諗住會種番茄，一定我種啦，每年都種嘅。咁啊，而家開始可以試下培苗啦。咁但係而家天氣真係越嚟越熱啦，過咗呢個立秋都仲係好熱啊，日間溫度去成34、35度。咁啊，早晚就開始有少少涼意啦，但係都係我諗都係。而家種到，而家培苗都可能都有啲風險啊，要可能過埋中秋會好啲啦。咁我偷步試下先，喺屋企試下培苗先。咁啊，中意我片記得訂閱啦、分享同埋留言啦。咁希望遲啲可以結識到多啲一齊種嘢嘅人，去大家互相去分享同埋一齊去睇下點樣可以種多啲嘢。繼續多謝晒，拜拜。